過車啊！我冇離開架車係咪？我邊有泊過車啊！我冇離開架車係咪？熄個火，唔係你認同啊？咩叫泊車？唔係熄個泊車啊，停車啊！佢頂住我點唔去啊？去晒沙輪，紅咪捱晒，咁你唔留心啦，駕駛者啦，再專心啲啦。有冇叫咩叫唔專心駕駛㗎？咩不小心駕駛啊？知唔知定叫咩嚟㗎？我而家叫不小心駕駛啊！知咩嚟啊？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嘛，但我知定唔知咪得咯。我唔知你問咩所答嘅？唔知。你教我咩叫？你企我上先。你企我上先。咩叫唔小心駕駛？呢個話俾我聽。不小心駕駛，唔係唔小心駕駛，你屬於司機嘅。但你嘅行為，我淨係上藍紅燈開埋機，同你講嘅使嚟，你唔使啊嘛。所以我成日做咩啊？唔可以停留啊嘛。你仲考過40年前我筆試同考老師，你睇我有一張40年前啊！唔知喎。哦，講粗口，講粗口，我唔記得我啊！拉佢，講粗口喎，拉佢啦！我對住你啊！我對你啊，你對人就你快拉佢啦！講粗口，講第3次啦！係咯，我想我唔係對住你啊！你唔係，我試下錄緊㗎。我試下我睇過係講心啦。係啊，你對住人你都唔應該啊！係啊，你講粗口離晒譜啊！唔該位，唔該位，唔該兩位。唔使。所以黃鐵用巴閉喺度。用廣東話一句句字講清楚解釋你嘅立場。我係冇褪啫。講粗口冇力。開有咪㗎咯。你合作啲啦你。你年紀咁大，應該有啲禮貌嚇，你可以。我係咁樣串㗎啦，吹撚著。咁咪拉你咯，咁係啊，阿 Sir 串。佢講粗口咧係唔入去坐啱。下先啦。你講粗口啱咗變唔啱㗎啦。又唔合作又巴因為你係唔閉。啱，你先會講粗口㗎嘛。你應該係心覺得唔啱，你先會用粗口嚟表達你嘅掩飾你嘅罪啊嘛。罪啊嘛！係咯，你冇罪，你唔應該講粗口。你可以公平公正咁樣講，但係唔應該用粗口侮辱離晒譜啊任何一個人。你唔尊重人哋再你用粗口即係話你唔啱，呢個係一定係㗎啦。嗱，又粗口又粗口，你係講粗口已經係唔文化啱。咯，人哋講錯，你講錯，我俾翻你啊，走啦，開車。我係冇文化啊！知睇錯。你再講粗口，再抄多你一次牌。係啊，你試過小姐坐落下。係啊。哇！你做乜嘢啊，小朋友？興奮啊！係啊，如果你係啱，你使乜講粗口啫？哦，小朋友。